Hello，大家好，早晨，我係阿 Pat 啊。今日咧，我又同大家開箱喎。大家見到喺我面前嘅就有一箱大箱嘅 Amway 嘅貨啦。咁我都唔記得入邊有啲乜嘢噶啦。咁我哋大家一齊睇下係啲咩嚟嘅。記住一定要睇到最後喎，因為當我開箱嘅過程裏面咧，我都會每一產品啦，佢係有啲咩用途啦，有咩好處啦，同埋係點樣用嘅。記住睇到最後啦。睇下先，首先呢就有2罐嘅蛋白粉啦。蛋白粉呢，我之前喺另一條片度都有同大家講過噶啦。呢一個我哋Alpine Protein 全植物蛋白粉呢，裡面呢每一個 serve 呢有8個 gram 嘅蛋白質呢，係可以直接入到人體呢，完全吸收嘅。咁呢個蛋白質咧，其實就係我哋身體裏面必須要擁有嘅氨基酸啦。而佢所含有嗰9種氨基酸咧，係我哋人體冇辦法自己可以合成到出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個蛋白粉係我哋日常每日都需要補充嘅蛋白質嚟嘅。好多人咧都唔知道，其實每一日應該攝取幾多蛋白質嘅喎。咁如果想知道嘅咧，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啦，又或者咧而家可以講翻少少俾大家聽嘅。其實我哋要攝取嘅蛋白質咧，最基本就係以你嘅體重為準嘅。每一個人嘅攝取蛋白質嘅量都唔同㗎，depends 你嘅體重乘1.5或者至2嘅幾多 gram。嚟到做你嘅蛋白質攝取嘅每日嘅標準，以我嘅體重為例啦，我大概係50 kg， 咁即係話我每一日最基本要攝取嘅蛋白質係100 gram 㗎。下一個嘅營養呢，就係呢一個呢係叫做 Vision Health， 係幫我哋加強眼睛嘅幫助嘅。之前有另一條嘅開箱片咧，我都有講過 Vision Health 嘅喎。咁佢係幫助我哋眼睛嘅健康啦，有助於我哋嘅眼睛嘅一啲修補啦，同埋咧令我哋嘅眼睛係更加健康嘅。咁大家可以下次可以試下呢一個 Vision Health 啦。好，另外咧我仲訂咗有2盒嘅 mask 啦，呢兩個咧就係 Artistry 嘅面膜，一個咧綠色呢個咧就係保濕面膜，裏邊係綠茶成分。咁另外呢一個咧係紫色嘅，就係我哋嘅磨砂面膜。咁呢兩個面膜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同埋用得最多嘅。咁所以我通常呢兩個咧係落得最多嘅。點解咧？保濕呢一個面膜咧，基本上係每一日都可以用嘅。佢係一個搽嘅面膜啦，咁佢係好方便啦。每一日都可以喺沖涼之前咧搽咗上去，然後沖完涼之後咧就洗咗佢，唔需要等，亦都唔需要話因為敷咗面膜唔可以講嘢啊，唔可以笑啊咁樣，所以我覺得係好方便嘅。另外呢個磨砂面膜咧就會係1個禮拜用3至4次咁樣嘅，咁亦都可以咧先用完磨砂面膜啦，然後咧再敷保濕面膜嘅，所以呢兩個面膜我成日都用。咁磨砂面膜嚟講咧，佢入邊咧就係一個 jojoba oil 啦，同埋呢一個芒果籽油嘅成分，係滋潤皮膚啦。另外咧仲會佢嘅磨砂粒咧就唔係啲沙啊或者小酒珠，佢係一個蔗糖粒嚟嘅。咁即係話咧，佢會喺你磨砂嘅過程之中咧，因為你控制嘅水分多與少，而可以控制到佢嘅摩擦力嘅喎。水分越多啦，摩擦力就越低嘅。咁咧，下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新出嘅洗頭水啦。呢一個咧係一個 Smooth Moisture 嘅洗頭水啦，係最近新出呢一個新配方嘅洗頭水嚟嘅。咁係比較滋潤啦，同埋係可以順滑到我哋嘅頭髮嘅。大家都可以買翻去試下㗎。佢除咗呢一個系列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嘅系列，可以按你自己嘅髮質咧去選購適合㗎。咁下一個咧就係我哋呢一個 Amway 好多年歷史嘅清潔劑啦，洗潔精啦。咁咧佢就叫做 Dish Drop。咁呢個 Dish Drop 咧係一個濃縮配方嚟嘅，呢一樽咧就已經係有1 litre 噶啦。咁1 litre 裏面咧可以開到12支出嚟嘅，咁佢就會有另一個嘅膠樽啦，係俾你可以稀釋佢嘅。
咁稀釋嘅濃度咧，亦都可以按你自己個人嘅需要去稀釋。基本上咧，呢一個洗潔精咧，除咗係環保之外啦，唔會話將污糟嘅油咧積聚咗喺你嗰個排水管裡面嘅。咁另外咧，佢就係有呢一個蘆薈同埋呢個椰子油嘅配方啦，亦都係唔傷手噶。有好多主婦手嘅媽媽啦，或者係女士啦，佢哋咧用完之後咧都可以慢慢改善到佢哋主婦手嘅問題喎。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好既環保又潔力又強，但係亦都親和肌膚嘅一個洗潔精，大家都可以翻去試下噶。除咗見到面頭呢幾樣嘢之外咧，其實箱底係啲咩咧？咁大箱嘢，成個箱底就有4盒我最中意嘅 body key 啦，分別係2個味啦。粉紅色嘅咧就係呢個 berry 味。body key 咧，我諗大家都會比較熟悉啦，因為咧我每日都會基本上有一條片咧，就係同大家講我嘅營養早餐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嘅營養早餐嘅靈魂啦。點解咁講咧？呢一個 body key 裏面咧，一盒裏面咧有14包嘅，每一包咧佔含咗17 gram 嘅蛋白質啦，5個 gram 嘅纖維啦，同埋有呢一個22種嘅維他命加礦物質。一包咧就已經可以好均衡咁樣補充到每一日身體最基本嘅需要嘅營養啦。咁所以我係好中意用呢一個，既方便又可以補充到我每一日飲食嘅缺口，咁所以咧我係好中意呢一個 body key meal replacement 啊，即係代餐。咁其實食完佢之後咧都飽嘅喎，咁所以咧我會揀早餐食。第一係因為咧瞓醒覺之後咧，其實我哋雖然瞓緊覺啦，但係其實我哋身體裡面嘅器官咧都依然喺度運作緊。當我哋瞓醒覺之後咧，其實佢哋已經用晒本身身體裡面嘅所有 energy 能量喎，咁所以其實係特別需要第一餐早餐食得好啲咧，就係因為你哋本身嘅身體裏面已經係用晒所有能量啦，佢特別需要好多好嘅營養、好嘅能量入去。咁所以咧，食一包呢一個營養嘅代餐咧，就既可以滿足到細胞嘅需要啦，又飽肚啦，又方便又快捷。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之前營養早餐嘅片咧，可以了解得更加多每一個營養早餐裏面咧，佢包含嘅每一種營養，去對你嘅身體上面有咩好處啦，有咩需要嘅喎。咁呢度咧有一盒嘅 berry， 2盒嘅 berry， 仲有2盒嘅咖啡味添。我真係好中意㗎，同埋咧，就算喺早餐嘅時候食咧，有陣時夜晚咧肚餓啦，亦都可以揀食呢一個 meal replacement 代替你嘅宵夜咧，令到你嘅宵夜咧都冇咁易肥嘅喎。而家直接開一盒出嚟俾大家睇下，咁佢就係會一個紙嘅封條啦，拉開咗之後咧就可以睇到入邊咧就係咁樣嘅，一盒裡面咧有14包。OK， 咁一包咧，每一包咧嘅獨立包裝係咁樣嘅。咁佢獨立包裝之餘咧，佢每一包上面咧都會有一個缺口咧，係方便你搣嘅。去俾人睇，係啦，每一包都會有一個小缺口，方便你搣開嘅。佢個設計全部都係好 user friendly 咯，即係好親民嘅。佢會諗到每一個人飲用嘅時候咧，係點樣可以令到更加方便啦，更加好用嘅。咁所以我真係好中意佢設計嘅所有嘅產品啦，無論係營養啦，佢嘅護膚品啦，洗頭水啊、清潔劑啊，呢啲咧全部都係既親和，又有佢嘅功效，而且又方便，而且仲係天然成分啦，對地球又環保，對自身身體用嘅時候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多謝你嘅收睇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我哋下次再見，拜拜。